好，大家好，我係建成工程嘅 Eddie 啊。今日咧我就喺元朗嘅彩業庭一個住宅單位，咁做咗一個浴缸轉旗缸嘅工程，咁就而家係完成啦，咁啊裝埋浴屏啦，咁啊可以帶大家睇睇嗰個情況，咁啊係啦，之前係有個浴缸嘅，咁我哋 cut 磚嘅時候，我哋就喺腰線上面 cut 啦嚇。咁啊，都好平滑，都好直啊，就唔會話搞到岩岩殘殘咁樣啦嚇。咁嗰個又係啦，我哋嗰個泥水師傅咧都好俾心機做，特登做一個比較四正啲嘅派磚方式，咁就咁啊，大家覺得美觀啲啦，應該就嚇。咁啊，我再企翻出嚟睇一睇個浴屏。一個不鏽鋼嘅雙糖浴屏，睇即係我睇咗之後，我覺得啊，我度尺度得，即係呢個係我度嘅，咁我都有少少係自己覺得哇，都好準喎，真係冇乜，直情冇乜空欄啊，貼得貼嘅，亦都當然係擠滿晒玻璃膠啦，係想俾大家睇，擠滿晒玻璃膠嘅。好，咁咧係啦，咁就業主都好有心啊，咁就我出去揾一揾業主問一問佢對建成工程呢單工程咧有冇啲咩評語啊，或者鼓勵嘅説話，或者支持我哋啊咁樣，好好係。阿黃生，你對呢單工程有冇啲咩評語咧？好滿意啊，因為咧我咧就租樓嗰個租約咧就好快就完約啦，咁我得翻2個星期時間咧就要即刻搞入住，咁又 check 到有漏水啦，咁我即刻揾阿 Eddie， 咁佢咧就幫手就即刻漏嘢又上嚟幫我睇啊，跟住之後咧我又即刻申請啊，同管理處申請啊，即係幾日咧佢係真係1個星期咧就已經係由零。就已經係搞晒所有嘢，同埋咧師傅咧佢手工真係好好，多謝你，同埋真係佢工程之後嘅清潔咧真係做得好好好，佢所有嗰啲櫃啊、嗰啲燈啊，全部都包到冚晒。地下咧大堂就算大堂嗰啲佢都有鋪鋪嗰啲墊啊，所以真係好乾淨，好企理。多謝你黃生先，係多謝你。咁我會記住嘅呢啲嘢，我哋會 keep 住繼續做嘅。好咁。好，咁今日嗰個錄像咁就今日完啦，咁多謝大家收睇，拜拜。